媽咪，天氣咁熱都話唔好煮飯咯，出街食咪算咯。阿仔，難得你翻屋企食飯，我梗係去買你最中意食嘅嘢，煮俾你食啦，唔好阻我啦。係啦，我陪你去啦。有你同埋我去啊，仲好啊，唔使煩。咁咧，我哋睇到你中意食咩嘅就買乜嘢。係。你上個月冇翻嚟咯，你睇你都落晒型啦，公司好多嘢做啊，係咪好辛苦啊？哎呀，老細俾好多嘢你做啊，過馬路啊，車好多噶，要小心啊，過馬路啊要同人一齊行啊。要同埋人啊一齊過先得噶。翻小學嗰陣，我每日都要穿過一條馬路先可以翻到學校。媽咪擔心我嘅安全，次次都要送我過咗馬路先至去翻工。媽咪，俾個袋我。媽咪，4個過親馬路都係你拖住我，今日我拖住你。